冇就係呢度。個房草13磅，咁對攞嚟佢房草就唔掂喎。我覺得佢房草呢啲我想講咧，我好似好冇同真香港就同真嘅。出嚟！嚇？通常香港都一定係一對仿草股一對真股。我過嚟想留咗對真草去香港，而家香港都反而多草肉嘅，有時翻去留對。半年4年翻嚟。因為太耐冇踢交籃威廉喎，嗰啲喎，嗰時幾多度翻工？我話 GP 喎，咁熟喎，呢啲大二嘅咩？咁我諗你信晒都唔使。OK 啊 OK 啊，靚啊靚啊！我夠鐘啦！夠鐘啦！未有。我哋仲要交咁晒。我諗未到10點啊！哇！幾點啊？繼續啊！睇幾點？睇啊！我哋仲有1分鐘啫喎！嚇！我哋8點9至10點嚟啊！仲有1分鐘㗎！我唔係我 friend 㗎，但係我冇試過佢呢個。即係啱啱嗰隻。唔係啊！不過咧就咧就喺度講即係10幾啦，佢就要但係佢安全即係話佢覺得我哋都起身啦，睇你講咩？